如果你好肚餓咧，就係好事嚟嘅，因為咧真㗎你瞓緊時候咧，佢燃燒脂肪，其實我哋都唔建議三餐食代餐嘅，會破壞我哋嘅三重特質。早餐就一定要飲咗呢個 MCT coffee 先，你可以有5倍嘅燃燒脂肪。早餐咧就係建議大家飲呢個黑芝麻嘅，OK。咁佢入邊有碳水啦，你穩定咗之後咧，你就唔會想去再食嘢啦。午餐就係正常食噶啦，夜晚黑就飲呢一個係啦可可呢一隻可可，OK， 幫你咧增加呢個飽肚感。即係其實咧，我覺得可以食可以唔食嘅。我哋咧 ICO 嘅瘦身系列咧，其中一環咧就係呢一個 MCT 咖啡啦。正常早餐我哋應該點樣食先嘅咧？其實我哋一起身咧，已經瞓咗差唔多7個小時啦。起身好需要能量㗎。如果你好肚餓咧，就係好事嚟嘅，因為咧你瞓緊時候咧，佢燃燒脂肪。咖啡咧係最快俾我哋能量嘅，因為我哋有 MCT 嘛，MCT 係最細分子嘅油啦，即係呢個好容易吸收，好容易代謝出嚟，所以一起身咧可以飲一杯先。有啲人嘅身體冇做工㗎喎，可能佢捱夜啦，冇瞓咁好啦，呢個時候咧我哋嘅身體有好多呢個糖分，而有呢個 MCT 可以幫你燃燒呢啲血糖先，你先至去食你嘅早餐咧。其實冇肥嘅，去做 office 咧可以飲呢個，或者係如果係冇做工嘅，係做完你嘅家務咧先至飲呢個。呢個黑芝麻呢個係啦，黑芝麻有18穀啦，有我哋嘅深色藜麥啦，高 GI 嘅碳水化合物。呢啲碳水咧係幫我哋咧提升我哋嘅能量。呢個咧蛋白質就冇咁高。冇咁高。嗱，黑芝麻苦乳脂就係朝頭早食咁樣。其實我哋都唔建議三餐食代餐嘅，會破壞我哋嘅三重特質。佢係一個好似芝麻糊咁嘅味嘅，用熱水沖好食啲，好飲啲嘅。如果早晨一杯下午茶一杯咧，其實你24小時都係 burn fat 嘅。我哋有藤黃果啦，同埋呢個果旋肉緊，但係我哋越嚟越老嘅時候咧，產生嘅量咧就係好少啦。我哋嘅咖啡因好低，OK？ 你飲咗5杯我哋呢個 MCT coffee 咧，先至出邊嘅1杯嘅咖啡嘅咖啡因。呢個係青綠咖啡豆，冇炒過，冇加工過嘅豆，因為冇加工過嘅豆咧，佢入邊有一個好好嘅抗氧化劑嘅，可以幫我哋燒脂肪更加好嘅。到一杯咧就係2800 mg 嘅，第二高嘅呢個係500 mg 一杯嘅，呢個兩個係200 mg 一杯嘅。嗱，呢個兩殼差唔多200 ml 嘅水咯。係啦，呢個黑芝麻咧，我哋嘅主要成分咧唔係黑芝麻本身，係呢個藜麥最高級嘅嗰啲碳水嚟嘅。佢有蛋白質啦，有好多鐵質啦，有呢個鈣質啦，同埋好多個礦物質嘅。所以咧午餐咧可以放縱啲食，所以咧最好咧晚餐咧你帶呢個可可嘅呢個有好高嘅蛋白質啦，同埋咧有維他命 B 啦 ，B1 到B12全部都齊晒啦，18穀量咧又飽腹感好高啦，呢個仲可以補肝啦。我哋有膽鹼呢個成分，可以減少我哋嘅呢個壓力荷爾蒙嘅。如果你唔開心，你好壓力咧，其實你要食更加多，身體嘅一個自然嘅反應嚟嘅。係，總之係每日2餐代餐，1餐正餐。OK，呢個我哋嘅減肥嘅套餐入邊咧有代宵夜嘅喎，呢個係抹茶嘅蛋白質，我哋用嘅茶多酚係高啲，我哋加咗一啲成分咧，可以幫你自己產生膠原蛋白嘅。早餐就一定要飲咗呢個 MCT coffee 先，你可以有5倍嘅燃燒脂肪。早餐咧就係建議大家飲呢個黑芝麻嘅，OK。咁佢入邊有碳水啦，你穩定咗之後咧，你就唔會想去再食嘢啦。午餐就係正常食噶啦，夜晚黑就飲呢一個係啦可可呢一隻可可，OK， 幫你咧增加呢個飽肚感。即係其實咧，我覺得可以食可以唔食嘅，佢係抹茶粟米味嘅感覺咯。